自我實現100日挑戰第99日。未諗掂今日邊特頭啊！嚟，跟住我有今朝早經歷咗一個好大嘅情緒，就好擔心，因為阿仔冇打卡，我唔知佢有冇返學，我驚俾人捉咗。但係冇事嘅，佢係有返學嘅。跟住又整理咗空間，令到我哋生活得更加舒服。跟住有啊，仲有煮咗好有趣嘅，煮咗好有趣嘅3餐，然後仲有同阿仔嘅同學傾偈，跟住有食糖，食糖，然後仲有跟住有食糖，仲有學唱英文歌，好好玩。跟住有同阿仔瞓覺傾偈，阿仔我都有瞓覺。跟住阿仔傾偈，又講俾我聽有咩情緒，發生咗咩事。然之後我仲問老師，幫阿仔問老師佢唔記得咗嘅一啲知識。跟住老師話，原來嗰啲係中學先學嘅，老師係講下，跟住俾佢知道下，好欣賞佢，好好奇。我又俾阿媽捉咗條，因為好嘈。有冇啊？跟住我仲有把手，唔好洗隻頭啊！好臭啊！自我實現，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有趣。如果中意就 like、share 同留言啦，拜拜。